喂，今日咧想介紹一隻咧銀燈嘅天然石嘅手錶啊。呢種天然石叫做虎眼石啊。哇，虎眼石其實虎係貓科類動物啦。其實佢又同貓嘅眼睛有啲關係。係呢啲天然嘅石頭，你都知道每一次都係每一隻都唔一樣嘅，有佢嘅獨立性嘅。係嗱，呢隻就係銀燈 Basecamp 嘅 Tiger Eye 啦。咁我講下 Tiger Eye 究竟係乜東東啦。嗱，頭先你講過呢個貓眼效應，跟住其實虎眼石咧最著名就係佢呢個視覺上嘅特徵貓眼效應啦。咁咧個英文好得意嘅喎，係啦，叫做咧 chatoyance 係啦。似法文多啲喎。係啦，呢個 CH 佢讀法文咁咧，其實佢真係源自於咧法國嘅，即係一個法文字就係貓的眼睛，係咁樣轉咗過嚟英文嘅。咁啊嗱，其實佢形成嘅原理就好簡單，佢用呢個青石原嘅纖維同埋石英咧組合而成嘅，係啦。嗱，咁講緊呢個天然嘅即係晶石寶石，就一定大家會聽過呢個嘅摩斯硬度啦，係咪？係啦。咁啊，即係鑽石係10咁樣啦，紅寶石係9。咁咧呢個虎眼石其實都好犀利嘅喎，係7嘅喎。係，即係啱啱低過陶瓷少少。係啦，咁所以咧都係一個非常之耐用嘅一個石嚟嘅。但係呢個硬度咧7好似冇乜大意義喎，因為佢喺個錶面上面啫嘛。係啦，你啊突破盲點啦。咁但係 OK 嘅，我覺得係成個精神意義嚟嘅。係啦，係啊，裡面都夠 tough 嘅，係啦。咁所以就用咗咁靚嘅一個 material 啦，係啦。咁其實產地啦，嗱虎眼石嘅產地我考下你啊，你覺得通常呢啲咁嘅半寶石、晶石喺邊度多咧？嗰啲南非啊、非洲嗰啲國家咯，通常呢即係一片大嘅陸地就有啦。咁真係南非，咁同埋另外一個產地咧就係呢個西邊嘅 Australia 啦，西邊嘅澳洲係啦。我以為西澳就係有龍蝦啲，係啦。咁啊養翻幾隻啊呢期 hit 啊嘛，係啦。咁咧其實講緊咧，即係其實成個鐘錶歷史咧，其實講緊咧用呢個半寶石啊去做個錶盤啊咁樣咧，其實喺呢個60、70年代咧已經係非常之流行嘅咯。係，咁咧當時好多啲牌子，譬如話Piaget 啊、Cartier 啊呢啲咁嘅頂級名牌咧，就已經係經常用啲寶石去做佢嘅錶盤嘅一個材質，尤其是就係虎眼石啦。但係頭先我講過，一開始呢2年好多牌子都用翻呢個概念，用好多天然石去做翻即係手錶嘅錶面，即係2025、2026。特別多添啊！係，即係有時即係 fashion 就係一個循環嚟嘅。無論我哋時裝到係名牌嘅手錶都好，其實都真係會即係會隔幾多年又興一興嘅。喂，所以如果而家買呢隻虎眼石，我幾大都 keep 啊。係，若果去到我50年後，係咯，去到我80歲、90歲就應該會有流行嘅咯喎。OK，嗱講翻少呢隻錶嘅 spec 先。咁呢一隻除咗有石面之外啦，佢亦都係一隻 GMT 手錶嚟嘅。呢隻係一隻 Office GMT 嚟嘅，用翻精工嘅 NX34做機芯嘅。咁佢個錶面其實因為有少少復古嘅感覺，所以佢用翻個亞加力面、卜面嚟做翻個玻璃嘅。嗱，仲有啊，佢個錶圈係用 K1 Crystal 嘅，然之後個錶圈咧係一個 GMT 錶圈啦，所以係顯示1圈24小時嘅。當你啲 GMT 針要讀第2時區嘅時候咧，就係睇個外圈啦。係。同埋咧，我見佢嗰個咧外面 GMT 圈嗰啲顏色咧，佢啊都諗過嘅，就真係襯翻個虎眼石上面嗰啲顏色嘅喎。冇錯。咁所以嗱，呢一隻銀燈嘅手錶咧，真係佢係將傳統復刻工具錶嘅粗確，同埋天然寶石嘅犀利，完美咁結合啊！哇！俾你咁講完，我覺得要帶呢隻老虎眼翻屋企啦。OK， 係啦。咁啊，大家快啲上嚟駱駝漆3期係咪啊？3座冇搬到，係啦。總之駱駝漆你去第3座就啱嘅，6樓上嚟睇睇啦。